Hello 觀眾，大家好，又係我 3D 設計師 Neo 啊！嗱，今日咧我哋就嚟睇下呢部 Apple 靜靜雞啱啱新推出嘅呢部2025年版本 M5 iPad Pro 啊！嗱，今日咧除咗睇呢部新機之外咧，旁邊咧我亦都攞埋呢一部舊版本嘅 M1 版 iPad Pro 咧，想做一個比較嘅。咁呢部 M1 iPad Pro 咧就喺2021年嘅年頭所推出嘅，亦即係話兩代之間咧相差咗4年半多少少，我哋當佢5年啦。嗱，記得咧當日推出呢個 M1 版本 iPad Pro 咧係相當之轟動嘅，因為咧 M1 晶片咧係一張電腦晶片啦，而呢一代咧就係第一代咧 Apple 將佢哋嘅電腦晶片 M1 晶片咧放落去 iPad Pro 上面㗎，就意味住咧 iPad Pro 咧自此之後咧就擁有同電腦一樣相同嘅效能，咁所以咧當其時咧有好多人咧都係因為呢樣嘢咧就買咗呢個初代版嘅 M1 iPad Pro 啦。但係咧不知不覺咧都過咗5年啦，相信當日買咗 M1 iPad Pro 嘅你咧，過咗5年之後咧應該都差唔多時間考慮換機噶啦，因為咧而家新嘅 iPadOS 咧又多咗好多新嘅好勁嘅 App 出咗嚟啦 ，M1 嘅晶片咧開始跟唔上啦，同埋咧你舊嘅呢部 M1 版本 iPad Pro 咧應該都開始舊啦、殘啦，搞咗4-5年咧都差唔多係一個好嘅時間咧去換機啦。嗱，換新機咧當然都希望部新機咧所有嘢咧都有升級啦，尤其是咧就係希望咧嗰個效能咧係更上一層樓嘅。嗱，適逢咧呢部新嘅 M5 iPad Pro 啱啱推出啦，到底咧仲用緊 M1 iPad Pro 嘅你咧應唔應該升級呢部新機咧？嗱，今日呢條片咧就會同大家咧探討一下呢樣嘢，一齊嚟睇下呢部新嘅2025年版本 M5 iPad Pro 咧喺呢5年裏邊進步咗幾多？我哋即刻去片。嗱，睇啲咩跑分之前咧，同大家睇下呢部新機咧同舊機咧外觀上面嘅分別先啦。5年之間咧嗰個外觀有啲咩變化咧？首先最明顯嘅咧就係機身薄咗好多啦。機身嘅厚度咧就由過往嘅 M1 版本6.4mm 咧就變到咧依家 M5 版本嘅5.1mm 啊，亦即係話咧新機係比舊機咧薄咗20%。除此之外咧亦都變得輕咗啦。咁機身咧就由過往 M1 版本嘅682g 咧就變咗依家嘅 M5 版本579g。新機係比舊機咧輕咗15%噶，亦即係話新款嘅 M5 iPad Pro 咧夾咗呢個新款嘅 Magic Keyboard 之後咧個厚度咧係會比起過往咧 M1 版本咧係薄好多嘅。總之咧新機就係薄啲輕啲啦。除此之外咧前置鏡頭嘅位置亦都唔同咗啊。舊版本嘅鏡頭咧仍然都係喺短邊嘅，而新版本咧就已經移咗去咧長邊嗰度啦，亦即係話好似電腦咁樣啦，你開視訊嘅時候咧個鏡頭就會喺翻上面。有一樣嘢咧大家可能未必會留意咁就係後面嗰個後置鏡頭啦，因為 iPad 上面你好少用鏡頭，所以未必會知道咧原來新機咧後面嘅鏡頭咧仲比起舊機咧少咗一支嘅。過往咧 M1 版本 iPad Pro 咧就有廣角鏡啦同埋超廣角鏡啦兩支鏡頭，咁但係依家新機咧可能 Apple 咧覺得咧各位 user 咧其實都冇話真係好需要用到呢支超廣角鏡啦，咁所以咧就將佢咧拎走咗啦。其實咧除咗初代係有兩支鏡頭之外咧，由 M2 版本開始咧，其實就已經拎走咗呢支鏡頭噶啦，咁所以都唔係咩新鮮事啦。除此之外咧，亦都留意到咧邊框咧嗰個厚度咧，感覺上新嗰部好似薄少少咁嘅感覺，而且咧嗰個圓角咧喺新機上面咧，亦都係做得比起舊機咧更加之圓噶。仲有嘅就係新機咧冇咗後面嘅 iPad 字樣啦。外觀上面嘅變化咧，大概就係咁樣啦。睇完外觀之後咧，我哋一齊嚟睇下裡面嘅硬件啦。喺2025年版本新機上面咧，我哋就有呢個新嘅 M5 晶片啦。新機上面嘅 M5 晶片咧就有分高配版同埋低配版嘅。512GB 版本以下咧就係屬於低配版本啦。咁低配版本咧嘅 CPU 核心咧就只有9個啦，然後 GPU 核心咧就有10個嘅。至於 1TB 或以上嘅版本咧就屬於高配版本啦。你嘅 CPU 咧就係會多咗1個核心啦，咁就有10個核心啦，而 GPU 咧就一樣都係10個核心嘅。咁總之咧就係撐咗喺呢個 CPU 上面啦。至於記憶體方面咧，舊版本咧低配版本咧亦即係512GB以下咧就只有8GB啦，而 1TB 或以上咧就有16GB嘅記憶體嘅。咁喺新機上面咧就有啲唔同啦。今次咧低配版本亦即係512GB或以下咧，佢就有12GB嘅比起過往多咗4GB。呢樣嘢好重要噶，大家喺測試裏邊咧你就會見到咧嗰個作用喺邊度啦。而高配版本咧即係 1TB 或以上版本咧就繼續都係16GB嘅。好啦，簡單同大家介紹完個硬件之後咧，我哋一齊咧
就開始跑分啦。嗱，我哋首先會睇嘅咧就係 Geekbench 6嘅測試啦。嗱，首先我哋會睇 CPU 多核嘅表現。咁 M5 咧喺呢項測試裏邊咧嘅得分係15000幾分，而 M1 咧嘅表現咧就只係得8000幾分。喺呢項測試裏邊咧 ，M5 比 M1 咧係高分82%，差唔多咧係2倍咁多。至於 GPU Metal 嘅表現咧 ，M5 嘅得分係74000幾分，而 M1 嘅得分咧係21000幾分，差距咧相當之大嘅。M5 嘅分數咧比起 M1 咧差唔多高分3.4倍。繼續咧就係 3D Marks 係一個測試打機能力嘅分數指標啦。M5 嘅得分咧係9500幾分，而 M1 嘅得分咧就係5000分左右。呢度咧 M5 比 M1 嘅得分咧就係高分90%，亦都係差唔多咧係等於2倍。總括嚟講啦 ，M5 晶片 iPad Pro 咧喺 CPU 方面嘅效能咧係比起 M1 iPad Pro 咧高大約1倍噶，而 GPU 方面嘅效能咧 M5 iPad Pro 咧就比起 M1 iPad Pro 咧係高2倍啦，至到3.4倍不等噶。老實講啦，呢兩代之間咧，佢哋 CPU 上面嘅進步咧係預期之中噶，即係嗰個 GPU 上面嘅進步咧就比我想象中多嘅。好啦，咁依家咧開始同大家咧嚟睇呢個 3D 測試啦。做今日呢條評測嘅時候咧，我都翻去睇翻自己咧幾年前咧做呢部 M1 評測嘅時候咧所做嘅嗰條影片，咁我發現當其時咧喺嗰個年代咧，我做嘅測試咧都係以 graphic 啦或者係剪片為主噶。咁因為當其時咧喺嗰一個年代嘅 iPad Pro 咧就只係做到咁多嘢啫。你想做 3D 啦，你想做咩 AI 啦，冇嘅。嗰陣時冇噶，但係依家咧嚟到2025年咧已經完全唔同咗啦。我哋 iPad Pro 上面咧 3D 嘅 workflow 咧係完整咗好多，亦都發展成熟咗好多。你可以喺 iPad 上面咧做 3D rendering 啦、modeling 啦、scoping 啦、texturing 啦、material 啦，乜嘢都做到嘅。基本上咧成條 3D 設計嘅 pipeline 咧已經係完全發展完成噶啦。喺2025年咧，你想學 3D 嘅話咧，你淨係攞住部 iPad Pro 去學，其實都 OK，亦都係因為咁啦，所以今日呢條影片嘅 focus 咧，我都唔再講呢啲 graphic 或者剪片啦，因為呢一啲嘅嘢咧，對於我台面上面呢部天花板級 M5 iPad Pro 嚟講咧，實在係太濕碎啦。同埋 graphic 同埋剪片呢啲嘢咧，喺舊嘅 M1 iPad Pro 上面咧，其實已經咧行得好順暢啦。咁所以你都可以 assume 咧，呢啲所有嘅嘢咧，喺呢部新嘅 M5 iPad Pro 上面咧，係會行得非常之暢順啦，亦都冇需要咧喺今日呢條影片裏邊咧，同大家再做比較啦。好啦，今日咧我哋集中咧測試 3D 嘅效能啦。咁我哋點樣測試呢？嗱，今日咧我就主要會用呢個 Octane X 嘅 3D Rendering Engine 咧去做測試嘅，因為咧目前嚟講咧喺 iPad 上面咧發展最成熟嘅 3D Rendering Engine 咧就係呢個軟件啦。佢可以咧充分咁樣咧發揮到 iPad Pro 咧 CPU 同埋 GPU 嘅效能啦，亦都可以咧有效咁樣善用到系統嘅記憶體啦。所以咧 iPad 上面嘅 Octane X 咧絕對咧係測試 3D 效能咧最好嘅工具。咁我哋咧先嚟睇下第一個場景。咁第一個咧就係比較簡單嘅場景啦，大概用咗3GB 嘅 RAM 啦，咁就 render HD 嘅大小。咁 M5 咧就只係用咗2分22秒，而 M1 咧係用咗足足9分49秒啊！亦即係話咧 M5 咧係快過 M1 4.15倍 ，M5 咧係明顯 render 得快好多。嗱，補充一下啦，呢啲嘅場景咧就唔係喺 iPad 上面去做出嚟嘅，咁全部咧都係喺電腦上面咧。透過 Cinema 4D 再加埋 Octane X 咧去做呢啲嘅場景出嚟啦，然之後咧 export 一個 iPad 用嘅 Octane X 檔案啦，然後放落 iPad 上面咧去展示俾大家睇嘅啫。當然啦，你絕對咧係唔一定需要一部電腦咧先可以做到呢啲所有嘅嘢嘅。如果你有呢個時間同埋能力嘅話咧，你係絕對可以喺 iPad 上面咧做到頭先所有嘅場景噶。我只係因為咧我做評測啦，我唔能夠一時三刻咧變6個場景俾大家睇啦，咁所以我先至要咁樣做嘅啫。就係咁樣啦。咁我哋咧繼續睇下一個測試，繼續咧就係另一個差唔多大小嘅場景啦，咁都係3GB嘅場景啦，咁就 render 1280嘅 Square 啦。不過今次唔同嘅就係我 render 多幾個 render pass 嘅。咁 M5 咧喺呢項測試就用咗52秒，而 M1 咧就用咗2分34秒，亦即係話 M5 咧係快過 M1 差唔多3倍噶。然後就係呢個屋仔嘅場景啦，咁物件會多少少啦，但係都係3GB RAM 噶。咁 M5 咧就用咗1分21秒。而 M1 咧就用咗2分21秒噶，亦即係話咧 M5 係快過 M1 咧1.74倍。繼續咧就係呢個地鐵車廂裏邊嘅場景啦。咁呢個場景咧就係3.2GB RAM 嘅，咁就比起之前嘅場景咧係複雜少少啦。咁我哋咧就會 render 一個 720P 嘅相片。咁喺呢項測試裏邊咧 ，M5 咧就用咗18秒，
而 M1 咧就用咗1分28秒啊，亦即係話咧 M5 咧比起 M1 咧係快咗4.9倍。繼續咧，我哋睇下呢個室內設計嘅場景啦。咁呢個場景咧就係一個相對比較複雜嘅場景啦。咁佢就佔用咗4.65GB RAM 㗎。咁我哋就會 render 一個 HD1080嘅圖片啦。咁我哋一齊嚟睇下結果。咁 M5 咧就用咗52秒咧就 render 完成啦。而 M1 咧喺呢度就出咗少少意外啦。咁我哋咧係唔能夠成功咁樣 render 呢一張圖出嚟㗎。點解咧？我哋一齊咧嚟睇一睇啦。好啦，咁我哋嚟睇呢部 M1 iPad Pro。咁我咧就開翻室內設計場景出嚟。好，load緊個場景啦。好 ，memory error。好，嘗試 render。咁佢而家咧應該係 load 緊個場景入去嘅，但係就彈咗機啦。咁呢個係因為 M1 iPad Pro 咧只有8GB 嘅機體啦，咁所以咧就開唔到呢個場景啦。嗱，其實呢個場景咧係一個好好嘅例子咧，俾大家睇到啦。呢個4.65GB 嘅場景咧，行喺呢部12GB 機體嘅 M5 iPad Pro 上面咧，係啱啱好咧喺嗰個承受範圍之內噶。如果你嘅記憶體咧稍為少啲啦，即係好似呢部 M1 iPad Pro 咁樣，只係得8GB 記憶體嘅話咧，你即刻咧就會打柴，即刻就會彈 app。咁所以如果你個場景係4.65GB嘅話咧，你真係需要咧呢一部新嘅 M5 iPad Pro 咧，你先可以行得到噶。嗱，好不幸地咧，今日兩部機咧都係低配版嘅 iPad 啦。嗱，如果咧你喺舊嘅呢部 M1 上面有16GB 嘅機體嘅話咧，理論上咧你就可以行到呢個場景啦。咁當然啦，行嘅速度就另計啦，但係你起碼咧就應該係唔會彈 app 嘅。好啦，咁最尾呢個場景咧，亦都相信係最複雜嘅一個場景啦。嗱，如果有用開 Octane 嘅觀眾咧，應該都相信認得呢一張圖啦，呢個場景啦。因為咧 Octane 咧喺佢哋嘅網站上面咧，都經常用呢一個場景咧做佢哋產品嘅展示啦，所以你經常會見到呢個場景噶啦。咁佢可以話咧係一個元祖級嘅場景嚟嘅。咁你見到咧，依家 M5 iPad Pro load 呢個場景咧係完全駕馭到喎，完全冇問題喎。你見到係暢順嘅。咁你見到咧，其實佢係一個好仔細嘅場景嚟嘅。咁裏邊嘅所有 texture 啊，全部都係高清啊！你見到每一隻字咧都好清楚噶。嗱，我就記得咧佢個頭盔咧係有啲舊化處理嘅。你見到呢啲位咧係好仔細嘅，啲 texture 係好靚噶。你見到下面咧呢條巴咧撈得咁快咧，其實係因為我將個 sample 降低咗啊。我而家降到大概係20左右啦。同埋咧，我都開咗 denoise 嘅，咁我哋可以等佢一陣啦。我哋等一等佢咧，你見到咧就唔會再有起渣啦。好啦，呢個場景咧，如果放上去 M1 上面又會點咧？一齊嚟睇下啦。咁喺 M1 上面咧，就同剛才咧室內設計嘅場景一樣啦。咁都係因為 memory 唔夠嘅原因咧，就會彈機嘅。嗱，不如咧我哋睇翻個分數啦。咁喺呢個測試裏邊咧 ，M5 iPad Pro 咧就用咗1分07秒去 render 啦。而 M1 咧頭先大家都見到啦，咁就係 render 唔到呢個場景噶，因為 RAM 唔夠。嗱，相信咧睇到呢度咧，大家都應該已經好清楚咧呢部 M5 iPad Pro 咧佢嘅能力係去到邊啦。佢同呢部 M1 iPad Pro 咧嘅差距係差幾遠啦。同時間咧，你都應該已經更加清楚咧，知道自己應該需要買幾多 GB RAM 嘅 iPad Pro 啦。大家如果有追開我 channel 咧，你應該會睇到咧，早一排咧我上傳咗一條影片咧，就係講 iPad 版嘅 Blender 啦。我相信咧會好多觀眾都想睇下咧喺舊版嘅 M1 iPad Pro 上面咧去行呢個 Blender 嘅表現係點樣噶。咁但係咧我花咗全晚嘅時間咧，嘗試將呢個 Blender 咧裝喺呢個 M1 版 iPad Pro 上面咧，就裝極都裝唔到啊！咁啊唔知點解同一個 build 咧喺新版係裝到，但係舊版就裝唔到啦。所以我今日就唔能夠用呢部 M1 iPad Pro 咧去做一個 Blender 嘅比較啦。但係咧我就有呢部 M4 iPad Pro 啦，咁呢部機咧都裝到 Blender，咁所以咧我可以簡單俾大家睇一睇咧 M4 iPad Pro 同 M5 iPad Pro 咧嗰個分別㗎。嗱，先做一啲 rendering 嘅測試啦。咁呢個場景咧，我哋就會用 Cycles 嘅 CPU 去 render 嘅。點解唔用 GPU 咧？因為 GPU render 咧就會彈機，咁所以我哋呢度咧只能夠用 CPU 去測試啦。咁 M5 咧喺呢一項測試裏邊咧就用咗17分鐘去 render， 而 M1 咧就用咗22分鐘去 render。M5 嘅速度比起 M4 咧就快1.29倍。繼續咧就會係一個流體模擬嘅測試啦。咁呢度咧我哋就會去 bake 100格嘅。咁 M5 咧喺呢項測試裏邊咧就用咗623秒啦，而 M4 咧就用咗843秒噶。亦即係話 M5 咧係快過 M4 大約1.35倍。
嗱，簡單講一講啦，依家嘅 Blender 咧，因為係一個搶先版啦，咁所以咧佢喺 iPad 上面咧嗰個優化咧，其實就真係暫時做得唔係幾好噶。淨係一個咁普通嘅場景都唔能夠用 GPU render 咧，其實就已經係一個好大問題啦。要 render 成17分鐘，但係人哋 Octane 咧就係 render 1-2分鐘就搞掂啦。咁所以依家呢一刻嚟講咧，如果你喺 iPad Pro 上面咧去做 3D rendering 嘅話咧 ，Octane X 咧絕對係速度最快啦。而且係最穩定㗎。咁但係他日如果 Blender 咧真係完整版推出嘅時候咧，我相信 Blender 咧就可能會係更好嘅。咁我哋拭目以待啦。嗱，其實 Apple 咧除咗不斷咧喺呢個 3D 設計嘅領域上面發展之外咧，嗱，其實喺呢部新嘅 iPad Pro 上面加高呢個12GB RAM 嘅記憶體咧，其實我覺得佢可能都係為咗嚟緊咧 AI 嘅發展作準備啦。咁大家都知道咧 Apple Intelligence 係 Apple 佢哋重點發展項目之一啦。咁佢哋暫時未做得好好啦，但係佢嚟緊咧係會繼續發展嘅。咁而呢個模型咧亦都好 likely 咧係 local 咁樣喺個 device 上面行。嗱，咁我唔知道佢呢個軟件係有幾大食啦。咁總之咧 RAM 嘅要求咧一定係會越嚟越多噶啦。但係目前嚟講咧，我可以試到嘅咧就只有呢個 locally AI 嘅 app 啦。咁裏邊你可以 download Google 佢哋嘅模型啦，或者 Facebook 佢哋嘅模型啦。咁都係幾激嘅啫，運作咧係非常之暢順啦。其實都冇咩好試㗎。咁啊呢啲嘅模型咧，其實喺 iPhone 上面咧都已經行得好唔錯。咁所以 iPad 上面咧就更加唔需要講啦。暫時嚟講啦，呢啲語言模型咧，其實對我嚟講嘅幫助咧，就可能係一個小助手啦。即係例如我哋今日呢條影片咧，要計一啲分數上面嘅分別啦，可能爭到幾多倍啦、幾多 percent 啦，或者時間上面爭到幾多嘅，全部咧都可以用 AI 咧去計到出嚟啦，亦都係 local 地咧喺個 device 上面咧係可以計得到㗎，which 其實幾有用啦。因為我以前嘅片咧成日都計錯數嘅，咁亦都有好多觀眾留言啦。咁但係依家咧就唔會計錯啦，因為咧係 AI 計嘅。但係除咗呢啲語言模型之外咧，其實大家都知道啦，依家仲有 AI 圖片生成啦、AI 影片生成啦、AI 3D 模型生成啦，好多咧更加複雜嘅模型咧係即將咧會越嚟越多㗎。嗱 AI 嘅影片或者係 3D 模型咧，我就覺得比較低機會咧會 locally 咁樣喺 iPad 上面去行嘅。但係 AI 圖片生成咧就好難講啦，可能咧喺未來幾年咧呢個功能真係會變成 iPad 上面咧一啲標準嘅功能。嗱，成日講話買機咧就唔係話淨係諗依家啦，你起碼要諗多未來嗰4-5年啦。到底乜嘢係會越嚟越多咧？嗱，依家呢一刻咧，你可能舊機換新機咧，你都最多係諗緊可能係買 M4 或者係 M5 嘅啫。嗱 M4 同埋 M5咧差一樣嘢嘅啫，老實講咁就係咧呢4GB嘅 RAM 啦嚇。低配版本嘅 M4 iPad Pro 咧就只係得咧8GB 嘅記憶體，而新嘅呢部咧低配版本咧都有12GB 記憶體啦。嗱，其實呢個咧可以話係一個兵家必爭之地嚟嘅，因為記憶體咧其實係喺行一啲複雜軟件嘅時候咧係好重要嘅一樣嘢嚟㗎。嗱，我就覺得咧，如果你係揀呢兩部機嘅話咧，我覺得就唔使諗嘅，一定係揀 M5，冇理由揀 M4 嘅，因為佢少咗4GB RAM 啊嘛。呢4GB RAM 咧，你一定係會用到嘅。好可能咧，日後4-5年之後你行嘅 AI model 可能係要更加多個記憶體啦。然後如果你要做 3D 嘅話咧，你呢4GB RAM 咧可以話係 day and night 嘅分別嚟㗎。咁所以唔使諗㗎啦，一定唔會揀 M4 iPad Pro 嘅。但係當然啦，如果你係揀1TB 版本以上嘅話，咁兩部機咧都係16GB RAM 嘅時候咧，咁有可能你可以慳咗呢少少錢去買 M4 嘅。但係係咪真係價錢上面爭咁遠咧？老實講，我就覺得咧，依家呢一刻如果有新機嘅話咧，就買新機好啲㗎。嗱，講咗咁耐咧，都冇提過新嘅呢一部 M5 iPad Pro 咧，售價係幾多㗎？咁今年嘅 M5 iPad Pro 咧係冇加價嘅，11寸 base model 仍然係7999蚊啦，而13寸嘅 model 咧就都係10499蚊啦，咁就同之前嘅 M4 iPad Pro 咧價錢一樣嘅。嗱，好啦，我哋翻嚟先，我哋今日呢條片咧唔係要講 M4 iPad Pro 嘅，而係講 M1 同埋 M5 啦。嗱，到底各位 M1 iPad Pro 嘅用家咧，應唔應該買呢部新嘅 M5 iPad Pro 咧？嗱，如果從一個 3D 設計嘅角度嚟講咧，我就覺得非常之值得咧，由 M1 iPad Pro 咧升級去新嘅呢個 M5 iPad Pro 噶。嗱，頭先嘅測試裏邊見到啦，新嘅 M5 晶片咧嘅運算速度咧，大約係 M1 晶片嘅1.29倍咧，至到4.9倍咧不等噶。所以如果你用呢部新嘅 M5 iPad Pro 咧去做 3D 嘅話咧，你會感覺到個速度咧係快好多啦。成部機精神好多噶，除此之外咧，記憶體咧亦都由8GB咧升級到去12GB嘅記憶體啦，令到你可以喺呢部新機上面咧可以做到更加複雜啦，同埋更加之精細嘅場景。除咗效能嘅分別之外咧，新機亦都係更加之薄啦，更加之輕啦，仲有新嘅 Apple Pencil Pro 啦，上面有粒掣咧可以感應啦，同埋可以支援 hovering 啦，咁可以多啲新嘅 gesture 啦。咁新嘅 Blender 咧亦都有可能咧係會 integrate 呢支新嘅 Apple Pencil Pro 噶。所以如果用緊M1 iPad Pro 嘅你升級咗呢部新嘅M5 iPad Pro 咧，咁嗰個
升級感咧，我估計咧係會幾強噶，因為好多嘢咧喺新機上面咧都改變咗啦，而且咧係好咗嘅。但有一樣嘢咧，我想特別提一提嘅就係，如果你打算買呢部新嘅 iPad Pro 咧去用 Blender 嘅話咧，另一點咧就需要留意啦。依家嘅 iPad 版 Blender 咧就係搶先版嚟嘅，暫時嚟講咧，你係唔能夠直接用去 App Store 裏邊去下載呢個 Blender 咧，直接裝喺你嘅 iPad 上面噶。就算你好似我咁樣啦，夾硬將個 Blender 咧用 Xcode build 落去個 iPad 上面咧，其實亦都會有好多 bug 啦。雖然唔好計裝唔裝到啦，暫時嚟講咧，呢個搶先版嘅 Blender 咧就唔支援 Magic Keyboard 啦，打唔到字啦，亦都用唔到 Trackpad 嘅。除此之外咧，亦都有好多嘅問題啦，界面問題啦，各樣嘢。之前都講過啦 ，Blender 嘅團隊咧就冇正式公布咧佢哋幾時會完成呢個 iPad 版 Blender 嘅開發嘅。咁所以目前嚟講咧，完整版嘅 iPad 版 Blender 幾時出現咧？係冇人知道㗎。如果快嘅話咧，可能就1年左右啦。咁所以我覺得，如果你而家要升級買機嘅話咧，你唯一要考慮嘅咧就係，到底你應該依家就買 M5 iPad Pro 早買早享受啊，定係你係等得嘅？你等多1年半載，等到 Blender 完整版推出嘅時候，先至再買可能嚟緊會新推出嘅 M6 iPad Pro 咧。咁呢個咧就好視乎你到底係等唔等得啦。再隔一代咧，當然 M6 晶片就會效能又勁啲啦。咁但係我就覺得，如果係喺學 3D 嘅層面去諗嘅話咧，我就會想早啲攞到部機咯嚇，早買早享受啊嘛，係咪先？因為 Blender 實質上幾時出咧，其實都冇人話答得到嘅，咁所以都好難無了期咁樣等啦，就係咁樣啦。好啦，咁今日呢條片都差唔多啦，咁啊呢啲咧就係我對呢部 M5 iPad Pro 嘅一啲想法啦。嗱，你見到咧 Apple 依家咧啲 iPad Pro 咧嘅 launch 咧都係比較低調啲嘅，因為佢哋只係換咗張晶片啦，冇咩太大嘅更新啦，咁我哋都費事叫太鋪張啦。咁但係咧年年咧我都會做呢個 iPad Pro 嘅評測咧，係因為其實年年咧除咗硬件上面升級之外咧，更加精彩嘅咧係個軟件升級。呢幾年咧係特別多啲新嘅電腦軟件咧係降臨咗喺呢個 iPad Pro 上面啦，咁令到咧硬件同埋軟件加埋嘅時候咧，其實咧係好多嘅變化。係日新月異㗎，咁所以嚟緊咧，我哋都會繼續咧努力咁樣去做更加多嘅 iPad Pro 評測俾大家睇嘅。嗱，如果你中意我影片嘅，你想支持下我嘅話咧，請你幫我做幾件事啦 ，like share 我呢個影片啦，訂閱我呢個頻道，同埋打開通知功能啦。咁我下次再推出新影片嘅時候咧，你都可以第一時間睇得到。嗱，我 channel 咧除咗講 iPad Pro 之外，亦都會講下其他嘅 iPad 啦。同時間咧比較最近講得多嘅，都會係一啲新嘅 iPad app 啦。會推出一啲設計相關嘅新 iPad app 嘅時候咧，我都會盡量咧去做一個介紹咧，去同大家講解下咁，所以咧記住咧打開通知功能啦。好啦，咁我哋影片咧都差唔多啦，咁我哋下條片再見，拜拜。